今日係收工後同阿妹去迪士尼睇煙花，其實好難約到大家都得閒，點知仲要落大雨。不過全部都唔使排隊，勁爽。話說我哋卡住咗喺入邊咯，好正。笑死，一嚟就卡住咗喺個槍 game 入面。3月嗰陣整咗張銀卡，今日係第2次得閒入嚟玩。除咗返 cafe 之外，真係好少會精心打扮着靚衫。結果就係咁好彩，夜晚停咗雨，可以影勁多靚相。Oh my god！ 唔係我哋唔開嘅車，真係太快啦！而家係大雨過後，完全冇人咯。今日完全感受到堅持到最後嘅勝利。本身真係大雨到擔心冇得睇煙花，直到我哋行出去見到呢個20週年嘅無人機。有冇人明嗰種做咗成日嘢就係為咗呢一刻嘅感覺？辛苦晒大家啦！今日係一個開心嘅夜晚。個世界真係好神奇，一放完煙花又開始落雨啦。小姐，你的手提包請拿走啦！阿叔，今日我哋玩小狗同小貓咪一隻，完全錄唔到啊！玩唔得好暈啊！玩唔到。